啊，又係我瑪嘉烈嚇。咁我而家哋去大埔文化中心，唔係藝墟大埔藝術觀中心，講錯咗，係啦。原本我叫阿女生影我嘅，佢又唔肯，佢叫我自己影喎，佢話佢唔影喎，係整翻個大熊貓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啦，嚟動翻兩個手指嘅熊貓，係啦，係啦。既然間係咁，既然間係咁，我喺度攔住咗，入唔到去，喺度攔住咗，入唔到去，係啦。咁我又我又去內部嗰度行啦。呢度餐室，呢度好靚啊！我一早想影噶啦，好靚，係啊。好，大家跟住我行，係啦，又係瑪嘉烈。我本來係叫阿女生幫我影嘅，咁佢唔肯啊嘛，佢唔肯我就自己影。咁而家一路去啦，大埔藝術中心，係啦，嗱，廁所嘅側邊，右手邊廁所，右手邊一路去，係啦。咁平時我哋去學 Art 咧，即係學攝影咧，就跟阿可 Sir 咧，可康嘅阿東仁大導演咧，就會由呢度嚟啦，係啦。咁一度行到尾，呢度係G5啊，係啦，呢度圖書館，懷舊書，呢度係啦，呢度。呢度餐室嚟嘅，係啦，好，哇！呢度好多熊貓啊，呢度好多熊貓啊，係啦，呢度係佢嘅後門啊，好多貓貓喺度啊，好多熊貓喺度，下爬山。好啦，咁我出去啦。阿女生咧又唔理我嘅時候，我都唔睬佢嘅喎。大家，我行咗出去啦，係啦，呢度大埔文化藝術館。哦，好，係啦，我哋直去，好啦，一直見到個女生為止。我都睇到外圍先，外圍係大埔藝術中心。嗱，呢度咧正門嚇，我由正門入，由後門出，因為女生又唔肯同我影嘅時候咧，我唯有自己影啊。而家我哋去大埔墟。